擁抱壓力，作者青蘋果，愛萬民靈修分享。我的弟兄們，你們落在百般試煉中，都要以為大喜樂，因為知道你們的信心經過試煉，就生忍耐。但忍耐也當成功，使你們成全完備，毫無欠缺。呢個就係聖經上帝嘅話語中嘅一種提醒，讓我哋面對任何混亂嘅時候，克服面對前進嘅道路上邊嘅一切障礙，度過最黑暗嘅時刻，我哋嘅人生之路將會迎來更光明嘅未來。既然上帝為我哋鋪平咗一條出路，讓我哋擁抱主耶穌基督無條件嘅愛啦。研讀聖經，佢將會為你嘅生命指出更光明嘅未來同埋來世。壓力鑄就鑽石，呢句話通常係用於精神嘅層面，用嚟形容生活中嘅挑戰同埋考驗，點樣去促成精神上面嘅成長同埋成熟。好似鑽石喺巨大嘅壓力之下形成光彩照人嘅晶體一樣。呢個理念亦都常用於基督教嘅信仰，顯示艱難嘅經驗可以磨練同埋強化信徒，展現佢哋內在嘅美同埋價值，就好似鑽石個光芒需要打磨先能夠展現一樣。最親愛嘅天上阿爸父，感謝你，讓我喺你嘅愛中，特別喺主耶穌基督無條件嘅愛裏面，即使走過最黑暗嘅時候，我都可以面對不同嘅困難，因為我相信你正在為我創造光彩照人嘅一面嚟榮耀你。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各位網上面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，如果你哋有感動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 我啦。如果你哋覺得可以同朋友分享咧，就可以撳 share 啦。如果你哋覺得我想知道啲愛萬民靈修分享嘅小道理嘅話咧，就可以撳右下角嘅鈴鐺，免費訂閱神嘅平安頻道啦。願神大大嘅祝福你，再見。